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中式牛肉炒意粉，做法非常之簡單，主要係小朋友好中意食。材料我哋有提前醃好嘅牛肉啦，響牛肉上面切出嚟嘅肥油、芫茜、蒜頭同埋紅蘿蔔絲，煮好嘅意粉，提前調好嘅醬汁，準備功夫做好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炒。首先將啲牛肥油炒香，炒香之後將多餘嘅油燜出嚟，再放入醃好嘅牛肉。之後將佢快手兜幾下，兜到牛肉變色之後，放埋啲蒜頭同埋紅蘿蔔絲入去，繼續再兜兩下，放兩匙羹調好嘅醬汁，咁啲牛肉會更加香口同埋夠味。咁而家就可以將意粉放入去，將啲醬汁淋響意粉嘅表面。我先會放一半嘅醬汁，撈一撈佢先，之後再放埋另外一半，咁樣啲意粉上色就會均勻啲。我屋企人多，所以整個份量比較大。上碟之前我哋加啲芫茜，我哋屋企個個都中意食芫茜，所以無論炒粉、炒麵定炒飯，我哋都會放好多芫茜。將啲芫茜撈均勻之後就可以上碟啦。簡單又好味嘅午餐，幾分鐘就搞掂。每日換啲新鮮口味嚟煮，唔使餐餐食飯咁鬼悶啊嘛〜